聽過啦，應該希望我唱呢隻歌可以推到高潮，好冇 ？OK， 咁啊80年代去識女仔嘅歌，唔該控制11歌。我又為你哋唱支歌啊！有一個大漢叫11個啊，佢污糟邋遢又懶鬼多，他賺最食最多，豪車大炮又周街浪，哎呀佢最愛偷多多，佢道理全冇人最囉嗦，見到我啊佢當撩怪。天冇話要收到，齋弄咗唔同冇，上山落班就攤到痕，低人見到佢我哋哦。遇見業女啊小可可，猛追住你人哋話高貴，你冤死真係癩蝦佬，開口要佢做客哥。一個業女揾黑飄動，哎呀下馬了11個，你啲估嚟嘅，細佬登台10年啫，阿孫老師應該登台40年啦。代我又為你哋唱支歌啊！有一個大漢叫11個啊！佢污糟邋遢又懶鬼動，單單佢食佢歌，豪車大炮又周街動，哎呀佢哋咁偷多多，佢道理全冇人最囉嗦，見到啊佢當撩怪，佢天冇話要收到，齋碌足唔好。上山落山就得到大大見到佢我哋哦。遇見業女人笑呵呵，反追住你又叫話高過啊！你冤死根就賴阿木，開口對住做客哥，嚇得個業女暈黑啲，哎呀麻麻了11個。咪套你唔靚啊！咪套係阿沙道兄，沙道兄送俾我嘅，多謝沙道兄。越唱越有時幹多多，酒吧去遇見就11個啊！飲多幾杯又要闖禍，花花佢要最多，借酒話佢就真對路。哎呀，行入去手多多，邋遢自有邋遢之福，銀妹共佢也差不多。銀妹今天到最相會，偷偷住佢情歌，兩家要見就8分，哎呀，11個。多謝大家，咁我仲有嗰個經濟2023嘅有餐白酒嘅，咁另外我仲有蘇格蘭威士忌40度，如果要試嘅可以試舉手，多謝大家。